咁長嘅，你識睇先算啦。OK， 陳凱琳是非有八嚿腹肌啊？咩啊？咩腹肌啊？腹肌。我清楚啲。OK， 陳凱琳。西林。陳凱琳是非。是非。是非。啊！好聰明。陳凱琳是非。係。OK。有八嚿腹肌。好朋友。都話唔係腹肌咯，係腹肌啊！有八嚿，成八嚿啊！有乜講啊？快啲啊！有八嚿，好朋友。腹雞，腹雞。雞啊！有八嚿，白頭。嚿，夠啊！好似喺度好嚇佢咁啊！有八嚿，有八頭，等陣，腹肌，陳凱琳是非有八嚿腹肌。精英唔好，冇，唔好，係唔好再話，唔好作話，唔好作話，差唔多。最緊要係下一句，自己心底話嚟嘅啫。即係唔使發聲，唔好再話。講埋佢，我中意食咖喱，我中意。係，唔好作話，我中意。係啱。食咖喱，奶低啲。奶嘅，唔好作話。食同奶係唔好作話。我中意。食。你唔好見我伸條脷出嚟就係奶先啦㗎。食。盡量將個食字收嚟。食咖喱。奶。食，點解個頭要越嚟越低嘅？我就話我中意食，係，我就話我中意食咖喱，食咖喱，食咖喱。奶低啲嘅，你知我想問下你，嗰個奶乜嘢係標嚟㗎？你啲口述係咁樣喎，你見我伸條脷出嚟就係奶啊？喂，奶唔一定要伸脷㗎。哇！睇下佢估成點先？左鄰右里。左鄰右里。啲嘢。左鄰右里知啲嘢是啲黐噴口水。啲哇！你嗰度唔止左鄰右里啲嘢。阿勤，你諗下點解同個胸有關呢？嗰個字。今日有啲。左鄰右里啲。左鄰右里啲嘢。好難食。直接嚟啊！好難食。好難食。出晒名。出晒名。㗎啦。㗎啦。自己講啊，好難得㗎。睇清楚，嗰個左鄰右里唔係咁樣寫法嘅。冇所謂，好食就大家都知㗎啦。真係。好啦，恭喜你18分0.6秒。好啦，下一隊。唔好話佢哋報隊啊。做完愛回家。做完愛回家，返屋企食飯。未講。做完愛回家，要即刻沖涼。小息行。哇，粗口嚟喎呢個真係。要即刻沖涼。做完愛回家要即刻沖涼。全晚最難嘅，晚最難呢個俾個師弟估。哇，完全全晚公司。好多個字啊！你成句講
浮羅交怡喺布宜諾斯艾利斯左緊。11個字14個字啊，11個字啊，14個字啊，唔使走音嘅。浮羅交怡。哦，浮羅交怡。喺布宜諾斯艾利斯。浮羅交怡喺布宜諾斯。無理。布宜諾斯艾利斯。浮羅交怡喺布宜諾喺無疑，喺布宜係冇嘢。浮羅交怡喺浮羅交怡喺布宜諾斯艾利斯。無理求斯隔離。差唔多啦。布宜喺毛啊，喺毛浮羅交怡喺喺布宜諾斯艾利斯。浮羅交怡喺布宜諾斯艾利斯左隔離嗰度左邊浮羅交怡喺布宜諾斯艾利斯左緊。13秒，係西貢贏咗咩？有馬強咧又係上水隊玩先嚇。好，嚟，預備，睇我哋第一個題目係咩先？好緊張，唔該，開始。低手嘅。跑馬。低手喎，咩嚟？哇！好睇啊，胡樂賢，我估唔到啦。知唔知發生咩事？好，我哋知啦，好。好過佢好多，爹哋嘅聲響，最後尾，係啦，呢個好緊要，係啦，好，你唔好俾你個嘢係咪？跟住唔知邊度有得講嘢嘅啫？你心虛啊，重點喺前面，重點心虛啊，就到心虛啊，心虛啊！佢而家做咗啊，越做越立啊！差唔多，就係咁啦，好啦，係啦，好一頭霧水，估唔到啊，自己諗嚟啦，嘉勤，其實就唔使講嘅，係啊，